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Andy's Workshop。今次想同大家講下電阻色環嘅快速計算方法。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張圖先。呢張圖上邊咧有3支唔同類型嘅電阻，分別係4色環嘅電阻啦、5色環嘅電阻同埋6色環嘅電阻。咁個色環個顏色排列次序咧就係喺呢個表嗰度可以表示出嚟啦。分別就係銀色、金色、黑色、棕色、紅色、橙色、黃色、綠色、藍色、紫色、灰色同埋白色。咁你發覺咧呢個顏色嘅排列組合咧就好類似我哋彩虹嘅顏色嘅。我哋彩虹嘅顏色咧就係紅、橙、黃、綠、青、藍、紫啊嘛。咁而家呢度個顏色排列咧，如果我哋從0開始計嘅話咧，就係黑、棕、紅、橙、黃、綠、藍、紫、灰、白。咁兩個排列嘅組合咧都係好類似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睇睇我哋點樣計算呢個色環嗰個數值啦。如果喺4色環電阻嚟講咧，頭嗰兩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有效值，而第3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將呢個有效值咧乘翻上去一個倍數嘅。咁最後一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誤差值。咁5色環電阻咧，頭嗰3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有效值啦。第4個色環咧就係代表我哋將呢個有效值乘翻上去一個倍數嘅。而第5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誤差值。而6色環電阻咧，頭嗰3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有效值啦。第4個色環咧就係代表我哋將呢個有效值乘翻上去一個倍數嘅。而第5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誤差值，而第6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溫度係數。咁其實計算方法嚟講咧，5色環同6色環咧就係基本上一樣嘅，只不過6色環電阻咧佢多咗最後一個色環咧就係代表呢支電阻嘅溫度係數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睇睇圖上面呢支4色環電阻應該點樣計算咧？呢個4色環電阻頭嗰兩個色環咧就係紅色嚟嘅。咁紅色咧就係根據呢個表咧就係表示2嘅。咁即係話頭嗰兩個有效值咧就係2同埋2。而第3個色環咧就係黑色，黑色咧就係代表我哋乘翻上去一個倍數。而呢個倍數咧睇翻呢個表咧係應該係1嚟嘅。咁即係話22乘1，咁即係等於22歐啦。咁最嬲尾個電阻上面嗰個色環咧就係金色，金色咧就係代表5% 嘅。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嗰個誤差值咧就係5%。好啦，咁呢支5色環電阻係點計咧？咁佢頭嗰3個色環咧分別係紅色、紅色同埋黑色。咁我哋根據呢個表咧，紅色咧即係代表22啦，而呢個黑色咧就係代表0嘅。咁即係話個有效值就係220。咁跟住第4個色環咧係棕色嘅，棕色咧即係代表我哋將呢個有效值乘翻10嘅。咁即係話220乘10即係2200啦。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嘅數值咧就係2200歐。而第5個色環係棕色，棕色咧就係代表嗰個誤差值係1%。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嘅有效值就係1%。好啦，咁跟住呢支6色環電阻應該點計咧？咁佢頭嗰3個色環咧就係棕色、黑色同埋黑色。咁根據呢個表咧，棕色係代表1啦，黑色係代表0啦。咁即係話嗰個有效值係100。咁跟住咧，第4個色環咧係橙色，橙色係代表1K，即係話我哋乘翻1000。咁100乘翻1K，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咧就係等於100K ohm啦。咁第5個色環咧係紫色，紫色咧根據呢個表咧係代表0.1%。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嗰個誤差值就係0.1%。而第6個色環咧就係橙色，橙色咧就係代表嗰個溫度係數係15個 ppm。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個數值就係100K ohm，誤差值0.1%，溫度係數就係15個 ppm。
好啦，咁根據上邊我講嗰個計算方法咧，大家可能覺得好麻煩嘅，又將個有效值乘翻上一個倍數，咁跟住又再計翻其實應該係幾多盎咧？咁可能大家要計一大輪，甚至乎要撳計數機先計到出嚟。咁其實呢度咧，我會有一個比較簡單同埋快捷嘅計算方法嘅。咁個快速計算方法咧，就係根據呢個表嘅。嗱，呢個表上面咧，第一行咧就係表示嗰個顏色啦，分別就係金色、黑色、棕色、紅色、橙色、黃色、綠色、藍色同埋紫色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計算呢個四色環電阻咧，我哋首先就睇一睇第三個色環係咩顏色先。譬如假設第三個色環我哋睇到係金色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嘅阻值咧係介乎1盎至到9.9盎。如果係黑色嘅話咧，呢支電阻嘅阻值就介乎10盎至到99盎。咁如此類推啦。咁根據呢個表上邊表示嗰個數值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係五色環或者係六色環嘅電阻咧，咁我哋首先就睇下第四個色環係咩顏色先。如果第四個色環嘅顏色係金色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嘅阻值係介乎10盎至到99盎。如果係黑色嘅話咧，即係話呢支電阻嘅阻值係介乎100盎至到999盎，就係如此類推啦。根據呢個表上面所表示嘅數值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做一個練習啦。譬如呢支五色環嘅電阻嘅阻值應該係幾多咧？咁根據頭先嗰個快速計算方法嗰個表咧，我哋首先睇第四個色環係咩顏色。第四個色環呢度咧，我哋睇到係應該係黑色。黑色嘅話咧，就應該係個阻值係介乎100盎至到999盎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再睇下前邊嗰三個色環係咩顏色啦。咁呢度睇出嚟咧，應該係橙色、橙色同埋白色。咁我哋根據翻開頭嗰個色環嗰個表咧，睇翻咧，橙色、白色咧，就應該係代表339。咁即係話呢支電阻個阻值應該就係339盎，因為第四個色環係黑色啊嘛，咁所以個阻值應該係介乎100盎至到999盎啊嘛，所以呢個339咧應該就係339盎。咁第五個色環咧就係棕色，棕色咧就係個誤差值係1%，咁所以咧呢支電阻嗰個阻值就係339盎，誤差值就係正負1%。咁大家亦都可以攞其他唔同顏色嘅電阻嚟自己做一個練習，計算下嗰個電阻阻值應該係幾多。好，今條短片就講到呢度。如果你喜歡我條短片嘅話咧，俾個 like 我，share 我短片出去，同埋訂閱我個頻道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